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天呢，我哋一齊嚟去思想主嘅話語嚇，讓主嘅話呢都成為我哋生命嘅一個嘅亮光。話說呢係琴日同昨日呢就係唔係琴日同昨日係冇分別，係琴日同前日。琴日同前日呢，就係我哋總議會代表部嘅會議啦。咁我哋用咗係兩日嘅時間嚇，咁呢就係去跟進我哋教會過往一年嘅工作，並且咧去訂立好多嘅計劃咁樣嚇。咁咧就喺個開會嘅過程嘅當中咧，都有一啲嘅空間嚇，有一啲嘅時間，咁咧可以同一啲嘅弟兄姊妹去傾下偈咁樣嚇。咁咧我就遇到一個咧係我以前侍奉嘅堂會嘅一個嘅教友，咁以前咧都同佢有好多嘅一齊去合作侍奉咁樣。咁佢就話佢同我講，佢話牧師佢話我以前梗係一定係激死你啦咁樣啦。我話咩事咧咁樣？咁咧佢就話因為咧以前咧一齊去侍奉嘅時候好多嘢甩漏啦，甚至咧佢話我要負責一個嘅聚會，我竟然唔記得咗啦。咁咧就係我要幫佢補鑊啦咁樣嚇。咁咧就咁係即係通常呢啲都會係嘅啦。我哋都係互相咧係會去即係幫助大家嘅啦。咁咧佢跟住同我講，佢話咧其實我嗰段時間咧係真係好唔掂。咁咧係換言之咧，就係佢嗰段嘅時間，生命嘅裏面係處喺一個困難嘅境況嘅當中。佢咧係連佢要負責嘅一個嘅侍奉咧，佢都唔記得咗嚇。我相信咧係喺我哋人生嘅當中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嘅時刻啊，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困難嘅時刻，甚至咧我哋話係我哋嘅心靈暗淡無光嘅時刻。我唔知道咧係喺呢一刻，如果你要為你嘅心咧去作一個嘅一個嘅測一個叫做點樣咧？一個量度係嘛？量度表。你而家咧喺心裏面咧試下去量度一下，或者你自己去感受一下，你心裏面而家你嘅光芒係點咧？嗱，我而家好光啊，呢度射燈射住我，好光啊咁樣啦嚇。咁咧，但係係咪代表我嘅心一樣係咁光咧？唔一定㗎喎，係嘛？而家喺你心裏面，你自己去俾一個嘅度數，係1度咧，你個心靈其實而家好黑暗啊，好沉重啊，好多嘅憂慮，好多嘅擔心，好唔開心。10咧就係好光芒啦，即係你覺得好喜樂、好平安，你自己會俾幾多分自己咧？喺心裏面你自己去俾呢個分就可以啦。如果咧你願意嘅話咧，你可以完咗崇拜之後，同你嘅弟兄姊妹去分享一下你嘅心而家嘅光亮度係如何。我相信咧，我哋每一個人都會喺人生嘅當中，喺我哋經歷唔同嘅處境，我哋嘅心靈有時真係會喺黑暗無光嘅當中，又或者咧係有啲暗微嘅淡光，又或者咧係越嚟越光，或者咧係越嚟越喜樂。今日咧係藉住《使徒行傳》第16章嘅經文，同大家嚟到去一啲嘅思想。《使徒行傳》嘅第16章嚇，其實上一個主日我哋嘅經課都有去讀到嘅，讀到呢係前邊保羅同呂底亞嚟到傳福音，呂底亞呢，佢係信咗耶穌。呢一個呢係記載保羅第2次嘅宣教旅程。喺呢個宣教旅程嘅當中呢，保羅本來佢諗住繼續去到亞細亞唔同嘅教會嚟到去傳道。但係聖靈禁止保羅同埋西拉繼續留喺亞細亞呢個地方傳道，而聖靈喺保羅一個嘅異象嘅當中，喺一個晚上下，當保羅正係打算繼續佢嘅行程，但係咧上帝喺呢個異象嘅當中，透過聖靈嚟到同保羅嚟到講說話，藉住喺異象裏面所見到嘅一個馬其頓人嘅呼喚，保羅咧佢就去到馬其頓呢一個嘅地方。佢首先落腳咧，去到馬其頓嘅一個大城市，就我哋成日都去聽到嘅腓立比啦嚇。呢一個嘅咧係一個歐洲嘅一個嘅地方嚟嘅。換言之咧，保羅佢去到腓立比呢一個嘅地方咧，係代表住福音已經由亞洲傳到去歐洲，已經咧係一路嘅嚟到係去擴展下呢個福音嘅工作。而呢喺前邊我哋去睇嘅經文呢，就係呂底亞佢嘅一家亦都係受洗，因為呂底亞好留心去聽保羅嘅教導，佢心裏面好大嘅感動。佢本身係一個敬虔愛主嘅人，亦都咧係佢係一個生意人嚇。咁咧就係因為佢呢種嘅渴慕，佢咧全家係信得主。而今日我哋所讀嘅經文就喺16
至到第34節嚇。咁咧係我冇打到嘅經文出嚟，剛才咧係讀咗一次，不過咧我好想大家咧，不如我哋試下翻開呢一段嘅經文，同埋你前面嘅聖經翻開聖經嚇，《使徒行傳》嘅16章16至到34節，16至到34節，新約聖經嘅205頁嚇，205頁。嗱，我哋咧可以用幾個段落嚟到去睇呢一段嘅經文嚇。首先咧喺16至到18節嗰度咧，講到保羅佢係被一個鬼婦嘅侍女嚟到係去煩擾啊，係嘛？咁咧係保羅16節嗰度講，佢話我們往那禱告嘅地方去。嗱，呢個嘅禱告嘅地方係咩咧？如果我哋睇前面第9節，我哋就知道。係嘛？前面所講嘅咧就係一個嘅禱告嘅地方，就係當時喺腓立比呢個嘅地方嚇，呢個係一個歐洲嘅地方，嗰度咧好少係猶太人嘅，嗰度係一個羅馬嘅駐防城，所以咧係好多嘅羅馬嘅軍兵啦，或者係羅馬人喺嗰度居住，或者係簡單嚟講就好多歐洲人去居住嘅一個地方。咁咧喺呢一度咧係冇乜猶太人啊，換言之，所以咧係冇猶太嘅會堂。猶太人咧佢哋去啲咩地方聚集咧？就係一啲嘅禱告嘅地方。簡單嚟講，可能係一個聚會點啦，好似一個聚會點咁樣嚇。咁佢哋去到嗰個地方喺嗰度去祈禱。保羅咧亦都喺嗰個地方係遇到呂底亞。而呢喺呢度16節講，佢話我哋往那禱告嘅地方去嘅時候咧，我哋估計呢個禱告嘅地方係同之前保羅遇到呂底亞嘅禱告地方咧係同一個地方嚇。喺呢度咧，佢哋見到一個咧係被占卜嘅靈附身嘅使女咧，係衝住佢哋嚟啊，係嘛？同佢哋咧嚟到係跟住佢哋啦，或者係迎面而嚟咁樣嚇。咁咧就呢一個嘅使女不斷喺度跟住保羅喎。咁啊，相信咧係佢裡面個鬼咧嚟到去令到佢咁樣做。佢話呢個人咧係至高上帝嘅僕人，對你哋傳講救人嘅道路咁樣嚇。咁咧就係佢係咪喺度幫保羅咧？相信就唔係啦，係嘛？就要係哇呢個人啊喺度啊講埋晒啲咁嘅嘢啊咁樣嚇。咁因為嗰個咧係冇乜猶太人去嘅地方嚇，一個咧係福音未到嘅地方，所以咧其實嗰度嘅人咧都係未認識主嘅大部分人。所以咧係呢一個嘅使女咧喺度講呢啲嘅説話咧，其實唔係幫緊保羅，而係咧係想咧係去衝擊佢嘅工作。保羅咧係聖經去形容咧第18節嗰度話，保羅咧心裏厭煩喎嚇。咁我相信咧有時都係啊。如果我哋咧成日俾一個人咧喺我哋身邊不斷喺度揞住我哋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覺得係心裏厭煩嚇。然後咧佢就轉過身咧就對嗰個人講，佢話我奉耶穌嘅名咧吩咐你從佢嘅身上邊出嚟。而呢一個嘅惡靈或者呢一個嘅邪靈咧，就係從呢一個嘅使女身上邊咧出咗嚟啦。去到第19節至到26節咧，係講到呢一個嘅婢女，佢失去咗呢個婢女嘅主人嚇，佢失去咗賺錢嘅機會，於是呢，佢就誣告保羅去擾亂腓立比城市，以致呢係保羅最後下監。嗱，我哋去睇下咧19至24節呢一度嘅描述。嗱，我哋嘗試咧，我哋代入去咧保羅佢嗰個嘅處境嗰個感受喎嚇。19節嗰度講，使女嘅主人發現發財嘅即看見發財嘅指望冇咗啦，係因為咧佢本來係藉住呢個嘅被鬼附嘅使女咧嚟到係去行好多嘅巫術咁樣，係咪？咁以至咧佢係收到好多錢，但係咧哇呢個鬼俾趕咗出嚟喎，咁呢一個嘅使女嘅主人咧就發覺我唔可以再用呢一個嘅即係靠呢個鬼嚟到揾錢啦。佢發覺咧係發財嘅指望冇咗，於是咧佢咧就抽住保羅同埋西拉喎，係咁你想象下啦，就係滴住佢啦，係嘛？即係你想象下，即係好唔友善啦，然後咧就掹住佢啦，扯住佢嘅衫啦，然後咧就拉佢哋咧去到見官啦。
又帶佢哋去到行政長官嘅面前啊，去到行政長官啊，等於我哋而家嘅特首面前咁樣啦，係嘛？咁咧，然後就話啦，佢騷擾我哋呢個城市啊，佢哋係猶太人，竟傳我哋羅馬人唔可以接受同埋唔可以遵守嘅規矩。嗱，呢一度咧，保羅去傳嘅福音啦，就係咧羅馬人佢哋唔接受嘅，所以咧喺呢一個嘅時候啊，呢一個婢女嘅主人咧，佢咧就拉保羅去到咧見嗰啲嘅羅馬嘅長官，然後咧我哋去睇到嚇，跟住22節嗰度咧，更加佢煽動啲群眾喎嚇，群眾就一齊起嚟攻擊佢哋。煽動嘅群眾啊，哇！呢一班人喺度搞亂啊，係嘛？咁咧，然後跟住官長們吩咐撕開佢哋嘅衣服，用棍子打了許多棍，然後將佢哋下在監裏。話你想象下，保羅同西拉佢哋俾人抽住，然後咧係拉到去見官，然後咧係俾一班人咧嚟到係去圍攻佢哋，跟住佢哋嘅衫俾人撕破，再咧係被棍打咗好多好多下。你想象下，如果你係保羅、西拉，你當時你嘅身體嘅感受係點啊？係咪啊？一種嘅侮辱，撕開你嘅衫係一種嘅侮辱，被打係身體皮肉之苦，好痛苦。然後跟住就掉咗佢哋落去個監牢嗰度嚇。咁咧就係，然後咧仲要用個木架咧嚟到鎖住佢哋嘅腳嚇。咁我哋想象咧，好似我哋即係中國古代嗰啲嘅刑具係嘛？咁咧兩個窿咁啊鎖住你嘅手或者鎖住你隻腳咁樣嚇。唔知道係咪一樣？不過都係總之佢冇得走咁樣嚟咁嘅意思啦嚇。所以咧，保羅同西拉佢哋喺一個係好困難嘅處境嘅當中，而呢喺27至到34節就係講到保羅咧佢哋喺監獄裡面嘅情況，甚至呢係25、26節嗰度就講到啦，保羅同西拉係正係禱告唱詩讚美上帝嘅時候，嗰啲嘅監門就打開晒啦。咁嗰啲囚犯嘅鎖鏈咧，亦都係解開晒。而17至24節嗰度就講到獄警同埋佢一家都係信咗主並且得救。今日咧，我集中會喺講保羅同西拉佢哋喺監獄裡面嘅嗰個嘅經歷嚇，特別咧係喺26節嗰度嚇，26節嗰度咧就係忽然地大震動，甚至咧監牢嘅地基都搖動，監門咧立即開了，眾囚犯嘅鎖鏈亦都解開了。如果我哋再翻去前面嗰節咧，就係約在半夜，保羅和西拉正在禱告、唱詩讚美上帝嘅時候發生嘅一啲嘅事情。我相信咧係如果我哋代入保羅同埋西拉佢哋嘅處境係嘛，我哋去傳福音啫。都係見到一個異象，所以我嚟到腓立比啫，係聖靈嘅引導，有咩錯咧？咁樣係咪？之前仲好開心嘅喎，去到呂底亞嘅屋企，佢一家都信主喎，佢哋去接待保羅喎，點不知轉個頭，話呢一個嘅婢女咧去煩住佢哋，以致咧佢保羅咧就忍唔住啦，係真係斥責佢，以致咧佢身上邊嘅鬼咧係被趕出嚟，跟住咧佢哋就受到咧好多好多嘅困苦。嗱，我相信咧喺我哋人生嘅當中嚇，如果我哋面對住一啲咧我哋覺得係困難嘅處境，我哋咧係一定會心裏面有好多嘅唔開心，係嘛？有好多嘅埋怨。當我哋遇到難處嘅時候，你通常會點樣做？你通常會點樣做？我哋一定係會問，係嘛？我哋一係自怨自艾啦，係咪啊？唉聲嘆氣啦。好多時都係嘅喎嚇，我聽到弟兄姊妹咧好多嘅埋怨啊，成日唉聲嘆氣啊，然後咧就埋怨咧係埋怨個處境，仲有係埋怨邊個？埋怨上帝啦，係咪啊？問點解會係我啊？做咩？上帝，如果你愛我，做乜要讓我去經歷呢一啲啊？我嚟到傳福音啫，係嘛？對保羅同西拉嚟講，我嚟傳福音啫，我係跟隨聖靈啫，我做咩要受咁大嘅皮肉之苦？當我哋面對處境，面對一啲嘅困難嘅處境嘅時候，我哋係會用自己嘅方法嚟到解決，甚至呢，我哋會去掙扎求全，四出呢去尋找唔同嘅人嚟到幫助我哋。我唔知呢個係咪你嘅一啲嘅寫照嚇？
如果我哋睇翻喺經文裏面25節嘅時候，我哋睇到保羅同西拉佢哋又做啲咩呢？保羅佢所做嘅就係禱告、唱詩同埋讚美上帝。保羅去做嘅就係禱告、唱詩、讚美上帝。係咪佢哋喺監裏面得閒得滯冇嘢做呢？咁其實都係嘅，係嘛？喺個監牢裏面咁都冇嘢可以做啦，咁可以點呢？咁樣乜？但係你唔好忘記，佢其實嗰下呢啲衫又俾人撕爛晒啦，話俾人打咗好多棍喎，周身痛啦，係咪？即係如果係你嘅時候，你不斷就喺度，哇，好痛啊，好痛啊！咁啊，可能係要捽下自己身上面嘅痛楚，又或者咧係不斷咧喺度，有冇搞錯啊？點解啲人咁樣㗎？咁冇道理㗎！我哋都冇做錯，係咪？我哋可能不斷都會喺度埋怨，但係保羅係點啊？保羅係唱詩讚美上帝啊，禱告唱詩讚美上帝。保羅佢咁樣做係因為佢知道上帝嘅大能同埋權柄。喺佢嚟講，即或不然，係啊，我係被下在監裏，我而家係受苦，但我知道上帝係掌管嘅，上帝嘅大能權柄係都高過呢一啲嘅一切，高過嗰啲嘅羅馬嘅長官。佢深信咧，上帝掌管佢係掌管萬有嘅神，甚至喺佢嘅處境嘅當中，上帝仍然在掌管。所以咧，縱然事情係未解決得到，但係經歷困難嘅時候，佢心裏面咧有一種嘅信念，相信上帝嘅同在，同埋咧上帝咧會俾佢有恩典，以致嗰一下佢可以做咩咧？佢唔係去埋怨，而係去禱告、唱詩同埋讚美神。我相信暗淡嘅心靈係我哋現實嘅處境下，我哋現代人嘅生活咧，實在壓力係好大。好忙嘅，每一日都好忙啊，係嘛？好充實嘅，好多好多嘅責任，工作嘅壓力好大，係嘛？佢講緊咧就話啊，其實琴日我去聽收音機，佢就講緊啊，而家個經濟又唔好啦，係嘛？好多嘅人咧，佢哋嘅工作咧都即係失去咗啦，有好多嘅企業咧，亦都係去倒閉啦咁樣嚇。咁咧就有人就話啊，而家咧係一個好困難嘅時代。咁我喺度諗，都係啊！而家都係一個好困難嘅時代，係咪？經濟唔好，但我諗下幾年前，我哋都會話呢個真係一個好困難嘅時代。疫情嘅當中，我哋話呢個好困難嘅時代。雖然咧當時咧我哋又唔會翻嚟崇拜，我哋覺得又冇得翻嚟崇拜，又或者咧我哋喺可以在家工作，大家都好多時間咧去同家人相處。但係我哋發覺，哇！我面對疫情嗰個嘅壓力同埋嗰種嘅恐懼，我哋覺得好唔容易。喺社會運動嘅時候，我哋覺得係好唔容易。再推前啲，其實喺每一個嘅階段，其實我哋生活都好唔容易嘅，都好多嘅困難嘅。所以我哋話喺現代人嘅生活嘅裏面，我哋經歷嘅係可能好多嘅壓力，我哋去面對好多嘅焦慮，甚至咧我哋係感到孤獨同埋失望。最近咧，我同一個同工傾偈嚇，同工咧佢發覺我好努力嘅嚟到係去侍奉，好努力嘅嚟到咧喺我嘅團契嘅裏面嚟到咧係去同弟兄姊妹一齊去服侍主，但係唔知點解弟兄姊妹唔係好回應我咁樣嘅，咁佢就覺得自己都唔能夠去帶動弟兄姊妹去一同去侍奉，於是咧佢心裏面咧有一種嘅灰心，有一種嘅沮喪。佢話咧係我覺得好孤單啊，我覺得好孤單啊，我得我一個人去做咁樣。我相信咧，我哋多多少少啊，我哋心靈嘅裏面都會經歷孤單、失望、沮喪嘅時候，甚至咧係我哋話係咪而家經濟唔好，有啲人失業。我哋咧係我哋去睇到咧喺我哋嘅身邊，可能我哋有啲嘅弟兄姊妹、青年嘅弟兄姊妹可能係失戀，甚至我哋一啲已婚嘅弟兄姊妹係失婚，婚姻嘅裏面好多嘅挑戰，好多唔容易，好容易會有試探，令到咧我哋唔能夠去持守我哋婚姻嘅盟誓。疾病呢個係我哋逃唔過，人生嘅裏面我哋會感到迷茫，會感到困惑。以至呢，我哋常常都係感到無望同埋無助。好多時候，連弟兄姊妹下，連我哋基督徒，我哋都係咁樣啊！我哋就覺得我哋嘅生命好無助，我哋呢好似好冇盼望一樣。但係保羅同西拉佢哋遭遇困難嘅時候，
雖然咧佢哋喺黑暗嘅深處，但係佢哋選擇禱告讚美上帝，打破黑暗，帶嚟奇蹟。嗱，兩個字好重要，選擇。其實咧，我都唔同嘅時候同弟兄姊妹去分享嘅時候咧，都係講緊，其實我哋選擇我哋點樣嚟到係去過我哋嘅生活。我哋選擇去埋怨啦，我哋選擇繼續喺迷惘嘅當中啦，我繼續係冇動力啊！我係咪呢個選擇係咪咁？還是我選擇其他嘅嘢呢？保羅同西拉佢哋選擇嘅係禱告讚美上帝。保羅嘅經歷對我哋有啲咩嘅意義呢？有幾點同大家去分享下。第一，原來喺讚美同埋禱告嘅當中，能夠開啟我哋暗淡嘅心靈。禱告同埋讚美能夠開啟我哋暗淡嘅心靈，用讚美嚟到迎接上帝。迎接上帝，保羅同西拉佢哋讚美上帝，係讚美上帝啲咩？讚美上帝嘅榮耀。嗱，每一個禮拜四朝頭早7:30咧，有一個晨禱會喺網上邊嘅，我鼓勵弟兄姊妹咧一齊嚟參加，好嘛？你用1個鐘頭嘅時間咧，係一齊嚟到去祈禱。每一次喺晨禱會嘅當中，我哋都會有一段嘅時間咧，我哋弟兄姊妹用我哋嘅說話嚟到去讚美我哋嘅上帝。哇！每一次咧，當我係同弟兄姊妹一齊去禱告，我哋弟兄姊妹咧用唔同嘅說話嚟到讚美上帝嘅時候，我哋覺得係好豐富。我哋有時唔係好識得讚美上帝，係嘛？用讚美嚟到迎接我哋嘅上帝，即係話讓上帝嚟到我哋嘅當中，讓上帝去掌管，讓上帝去保護，讓上帝去帶領，讓上帝去安慰。用禱告嚟到等候上帝。禱告唔係淨係單係求，禱告係我哋同上帝一個關係嘅建立，而喺呢個關係嘅當中，我哋去等候上帝嘅。縱然喺困難嘅當中，我等候你為我預備嘅出路，我等候你帶領我離開黑暗，用感恩嚟到去回應上帝。你話喺心靈暗淡嘅時候，我邊度有力量嚟到讚美啊？邊度有力量去禱告啊？邊得閒嚟到感恩呢？弟兄姊妹，我哋越係心靈暗淡嘅時候，我哋越係要嚟到讚美、禱告同埋感謝我哋嘅上帝。原來讚美唔單係對上帝嘅一個嘅敬拜，更加讚美係能夠係一個打破黑暗嘅武器，係能夠咧令到呢個黑暗係能夠去粉碎。我同大家咧去分享一個經歷嚇，呢個經歷咧就係喺我生命嘅裏面有一段嘅歷程咧，都係好黑暗嚇。呢個黑暗咧係因為喺侍奉嘅裏面咧係面對好多嘅困難。嗰個困難咧就係牽涉喺一啲嘅是非嘅當中，而我成為一個磨心嚇，我都可能去分享過。咁咧喺嗰個好黑暗嘅時候咧，我都好坦白講，我都唔能夠好似保羅咁樣咧，即刻嚟到去唱詩禱告讚美上帝。我心裏面都係不斷為自己去辯護，我不斷都喺度問咩事啊？發生咩事啊？做咩搞成咁㗎？咁樣嚇。因為咧，我覺得我好無辜啊！喺嗰件事嘅裏面，我覺得我好委屈咁樣嚇。但係咧，仍然要去面對住嗰個嘅群體，仍然咧要喺嗰度去侍奉。咁我可以點咧？我同神講，我可以點樣咧？我應該點樣去做咧？咁咧，當我有一日咧，我喺屋企裏面我去禱告嘅時候咧，咁咧我就去聽一啲敬拜嘅詩歌。我聽到一首嘅敬拜詩歌，就係咧。讚美之泉嘅一首咧，係進入你的同在啊！呢一首嘅詩歌嚇，呢首咧都係好早期嘅讚美之泉嘅系列嘅一首嘅詩歌嚇。嗰個系列咧叫全新的你啊，咁樣好早期噶啦。咁咧就當我嗰日去一路去聽住呢一首詩歌，我喺祈禱嘅裏面一路祈禱一路去聽呢一首嘅詩歌。當我咧係一路跟住呢一首嘅詩歌，祈完禱之後，我繼續去聽呢一首嘅詩歌，我繼續去心裏面一路唱住呢一首嘅詩歌。我心裏面咧有一種嘅感動，佢話讓我進入主你嘅同在，我與眾天使圍繞寶座敬拜，讓我進入你嘅同在，我單單敬拜你耶穌。喺呢個禱告嘅當中，我用呢個詩歌去禱告嘅時候，
因為我嘅說話唔足夠，我就話主啊，求你讓我進入你嘅同在嘅裏面，喺主嘅同在嘅當中，而我嘅心、我嘅腦就係單單去敬拜、去仰望主。然後咧，跟住詩歌就話我要敬拜、敬拜、敬拜我嘅主，我要敬拜、敬拜、敬拜我嘅主，我要跪下、跪下喺你嘅寶座嘅前邊，我要跪下、跪下喺你寶座前。當我唱到呢個我要跪下、跪下嘅時候，我不其然地我真係跪低咗落嚟。然後當我咧係跪低喺嗰下，我去繼續去敬拜、繼續去禱告嘅時候，我心裏面更大嘅一個嘅觸動。哇！我心裏面覺得主係好偉大啊！然後跟住佢話第二節係讓我進入你嘅榮耀，喺你嘅聖潔光中被你得着，喺上帝嘅光嘅裏面被上帝嚟到得着。意思即係話唔好再被呢個黑暗咧嚟到去包圍住我，而係咧讓上帝嘅光去光照我，被上帝嘅光去得着。然後咧係進入主你嘅榮耀，係單單為主而活。呢個祈禱就係話喺我呢個黑暗嘅當中，我渴望嘅係咩啊？進入主嘅榮耀啊！我盼望喺我呢個經歷嘅當中，能夠去榮耀主，而唔係咧係去羞辱主，或者咧係讓人去睇到點解個基督徒都咁多埋怨啊，咁多唔開心啊，甚至咧係同人咧嚟到係去爭鬥，唔係讓我進入主嘅榮耀當中，主嘅同在嘅裏面，原來主係能夠去改變我心裏面嗰種嘅憤怒，我覺得咧係嗰種嘅委屈，算得啲乜嘢咧？咁樣，我渴望嘅就係我嘅侍奉能夠去榮耀主。我相信咧係當我哋願意嚟到神嘅面前，當我哋心裏面越係沉重黑暗嘅時候，我哋去到主嘅面前，我哋係會得着一份嘅喜樂同埋平安。第二，保羅嘅經歷對我哋嘅意義就係，原來上帝嘅恩典係能夠使我哋越過黑暗，上帝嘅光能夠穿透呢一啲嘅障礙，讓我哋係揾到出路。可能你會覺得，祈極禱都係咁樣嘅，弟兄姊妹，我哋頭先講過係嘛，要喺禱告嘅裏面去等候神啊嘛，唔好諗住你祈一次咧，嗰啲嘅事情就會好似變魔術咁啊！可能有一啲嘅時間，我哋要去繼續喺一啲嘅唔容易嘅境況嘅當中，但係唔好忘記，當我哋嘅心，我哋嚟到去讚美主，我哋嚟到去禱告主，我哋去仰望我哋主嘅時候，原來我哋嘅心慢慢唔會再喺黑暗嘅當中，會變得咧係會變得平安啦，會變得輕鬆啦，甚至你會覺得哇，好似一天都光咗咁樣。如果你唔信，你翻去試下，我解釋唔到俾你聽，係因為呢個需要你自己去經歷。因此呢，喺你生命，如果你覺得困倦嘅當中，你沮喪、孤單、黑暗嘅時候，仍然要嚟到仰望主、讚美主。心靈嘅光，除咗能夠去光照自己係嘛，令到心裏面嘅黑暗係消失之外咧，能夠令到監獄嘅門咧都打開，囚犯嘅生命都係改變，包括嗰個獄警。生命嘅見證能夠觸動他人，成為他人嘅祝福同埋亮光。剛才一開始嘅時候咧，我請弟兄姊妹係嘛，你試下咧係做一個量度你自己心裏面究竟嗰個光芒嘅程度咧，去到幾多分係嘛？咁咧，如果你5分之下咧，即係話咧，你而家嘅心靈咧都有啲暗淡。如果咧你係7分以上咧，咁我相信咧都係有啲嘅平安同埋喜樂嘅。弟兄姊妹，你係咪處喺生命嘅暗淡時刻咧？你係咪感到你生命嘅裏面缺乏一份嘅亮光咧？當我哋係咁嘅時候，我哋求主去憐憫我哋，求主去幫助我哋。有一個嘅禱文，上個禮拜咧，我喺小人組嘅裏面咧，教導我哋嗰啲嘅小人組嘅弟兄姊妹咧去祈禱。個祈禱咧就係主耶穌基督，上帝嘅兒子，開恩可憐我，就係一個好簡單。呢個咧叫做耶穌禱文啊。
係第4世紀嘅時候咧，已經開始用嘅一個嘅禱文。呢個禱文就係咁簡單：耶穌基督，上帝嘅兒子，開恩可憐我。當我哋喺黑暗嘅當中，我哋需要嘅係咩啊？需要主嘅憐憫，需要主嘅恩典，需要主去幫助我哋。所以呢，如果你頭先你個評分低過5分嘅時候呢，你就先去做呢個祈禱啊，係嘛？我冇打到出嚟，不過好簡單嘅，就係主耶穌基督，上帝嘅兒子，開恩可憐我。呢個叫耶穌禱文。或者咧，如果你唔記得，你翻去你就係去搜尋耶穌禱文，你就會揾到呢一個嘅禱文。又或者咧，佢會長啲嚇，開恩可憐我這個罪人。當我哋咧係用呢個禱文去禱告嘅時候，我哋深信主就係要去打開我哋心裏面嗰種嘅鬱結。因此呢，係今日呢一個嘅經文嚇，特別呢係保羅喺監獄裏面嘅經歷，讓我哋去睇到喺生命嘅裏面，我哋必定會有一啲黑暗嘅時刻，我哋會有暗淡嘅日子。但係我哋知道喺困境嘅當中，上帝仍然掌管。好似保羅、西拉，點解佢哋要祈禱？就知道上帝仍然掌管。佢將佢嘅處境交託俾神，佢相信上帝要喺當中嚟到去帶領。上帝嘅同在，使到佢哋咧能夠得到一份嘅平安。就係當我哋唱詩祈禱嘅時，奇妙嘅事就發生。監獄嘅門打開，鎖鏈打開，而呢人亦都係因為咁樣能夠去認識耶穌基督。當然聖經冇去交代咁跟住保羅點樣出監嘅咧嚇？點解嗰個嘅獄警咧又可以同保羅去咗佢屋企咧？咁個獄警跟住嗰啲其他嘅囚犯係點咧？咁咧經文冇交代。不過咧我哋有機會大家可以咧去自己去研究一下。今日嘅重點就係保羅喺監獄裏面佢去做嘅係咩啊？禱告、唱詩、讚美上帝。呢個讓我哋去睇到係今日喺我哋生命暗淡無光嘅日子嘅裏面，我哋要學習喺困境嘅當中建立感恩同埋讚美嘅心。留意咧每一點咧開始嗰2個字，要學習，要學習嘅。學習即係話唔係咧話我我唔期望你講完道之後我變得咧能夠好感恩啦，好讚美上帝。呢個係要學，好似小朋友咁係嘛？我哋當中咧有幼稚園嘅校長喺度，幼稚園小朋友就係啦，由 K1 開始，甚至2歲班開始係嘛？佢就學啦，學好多嘢，學點樣嚟到，甚至2歲班嘅小朋友就學要去廁所啊，學要戒尿片啊，係嘛？學點樣去食飯啊，學點樣嚟到玩遊戲，然後一路一路去長大，好多嘢係要學。同樣感恩讚美嘅心係要學嘅，弟兄姊妹，慢慢去練習點樣學啊？就係嘗試咯，去練習咯。喺團契嘅當中，我哋一齊嚟到去試咯。喺小組嘅裏面，我哋一齊嘅嚟到去操練啦。第二就係要相信，你心裏面要有呢個信，要有呢個信心啊！相信上帝能夠打破呢個嘅黑暗同埋束縛。可能你要祈禱一段時間，你都係喺黑暗嘅當中，但你仍然去相信上帝能夠去打破呢個嘅黑暗。第三係渴望我生命嘅經歷，我嘅見證能夠成為別人嘅亮光同埋希望。因此弟兄姊妹，呢個係我哋嘅祈禱啊！盼望咧喺呢一個嘅信息之後，弟兄姊妹你學習去困境嘅當中感謝同埋讚美上帝，相信上帝能夠打破黑暗，同埋渴望我哋能夠成為別人嘅一個嘅見證，為別人帶嚟亮光同埋希望。我哋同心祈禱。親愛的主，我哋感謝讚美你，讓我哋知道你係嗰位掌管宇宙萬物嘅神，你係嗰位喺我哋嘅生命嘅當中賜下恩典嘅主，你係嗰位咧要將我哋從黑暗裏面嚟到帶進光明嘅嗰位嘅基督。因為耶穌你就係光，幫助我哋喺每一天嘅裏面，我哋學習，我哋去仰望你，去依靠你，我哋去等候你，亦都讓我哋學習以禱告、唱詩同埋讚美嚟到
度過我哋生命嘅每一天，讓我哋嘅心靈喺你嘅裏面能夠得着一份嘅亮光。我哋感謝讚美主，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